咁啊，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就做一個咧就法式嘅結婚花球。咁我會用咧就呢一隻嘅800盒嚇。咁咧就你識用呢個800盒咧，其實咧你亦都可以用呢個馬蹄蘭代替嘅嚇。咁啊，今日咧就呢一個花球咧嚇，咁啊就唔係話太難做啊，不過啲材料比較上多啲嘅嚇。咁我而家介紹俾大家咧，今日我哋會用啲咩材料先？咁我哋咧就除咗800盒之外咧嚇，我哋有玫瑰啦，啊咁有呢隻美女英啦，啊咁啊另外咧嚇，我哋就有無忘我、桔梗啊，就同埋咧嚇呢一隻咧就係燈台啦，啡色呢一隻，同埋沙巴葉啊。咁啊做花球咧嚇，咁其實咧都需要咧先處理一啲嘅材料嘅嚇。咁好似呢一隻燈台咁樣咧嚇，咁我哋咧就要咧將呢啲底部分呢啲咧嚇，我哋唔要，我哋搣咗佢出嚟先嚇。咁啊主要咧就我哋都係愛個頂嘅嚇，或者頂呢部分。咁你將呢啲咧短呢啲咧，你掹咗出嚟之後咧嚇，係掹咗出嚟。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攞膠紙嚇，將佢咧或者一束咁樣咧。啊！呢啲咁樣一束咁樣咧，咁你可以咧擺翻上去個頂呢部分，咁啊變成一束大啲嘅嚇。咁而家你可以攞少少膠紙咧，啊攞少少膠紙黏咗佢，啊咁當然啦，你用透明膠紙其實已經 OK 嘅啦啊，因為反正一陣間都唔係好睇到嘅啦嚇。啊呢啲位置咁樣黏咗佢嚇，咁好似呢啲咁樣咧嚇，咁你一樣啦嚇。咁摘咗佢，因為呢啲位咧，你唔搣咗佢咧，佢都會阻住你。嗱，咁呢啲位置咧擺落去，有兩執嚇細嘅就變成一執大嘅，就 OK 嘅啦，咁樣嚇。攞少膠紙粘咗佢先嚇。OK 嗱咁樣嚇，咁另外咧無忘我啦，咁啊無忘我咧，我哋咧就要咁樣啦，將呢啲丫位咧又係搣開佢，嚇呢啲丫位搣開佢，長度咧你預翻佢咧就14寸長就夠噶啦嚇，咁你將一啲咧係長嗰啲咧，啲比較上大支啲嘅咧，我哋就擺喺個底嗰度先，啊呢啲咁樣擲咗佢嚇，啊呢啲位置。咁樣擺喺個底嗰度嚇，攞少膠紙嚇，咁你亦都可以搭多兩支喺面嘅嚇，搭多兩支喺面，咁形成佢一個球狀啦嚇，咁樣，咁咪攞翻少少膠紙黏一黏佢，咁又唔需要話太大束啦嚇，咁你可以咧嚇就做一兩束都得嘅。就好似呢啲咁樣，你可以細束咧，再做多一束嚇。咁一般嚟講咧嚇，咁你就大約係4粒5粒呢啲咁樣花仔已經 OK 嘅啦嚇。咁樣，即係形成一個咁嘅球咁樣嚇。嗱咁啊，至於啲桔梗呢方面咧嚇，我哋就搣咗呢啲葉去嚇，呢葉摘咗佢先。因為你唔摘咗佢咧，一陣間咧嚇就佢都會阻住你咧，就黏膠紙嚇。佢啲冧咧嚇，我哋就唔係唔要嘅嚇，佢底部分呢啲掹咗啲葉去啦。咁一陣間咧，我哋都可以用翻嗱呢啲冧仔，嗱呢葉就摘咗佢啦嚇。咁你唔用香檳色，用呢一個嘅淺紫色，其實都靚嘅嚇。呢啲咁樣。咁樣一個一個呢啲花嚇，咁另外咧，我哋準備咗一支呢啲嘅龍柳嚇，呢啲龍柳。咁呢啲龍柳嚟講啦嚇，咁你預翻佢咧，其實都最好有得27、8寸就最好啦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嗱個頭嗰度，咁啊最好揀一啲咧就新鮮嘅嚇，咁啊軟軟地，咁你可以咁咬下佢，因為一陣間我哋可以攞嚟做一個圈嘅嚇，係咁樣。咁樣少咬下佢，咁啊將呢個尾呢部分咧，我哋攞支22號鐵線呢個位置咧，我哋翹一翹佢，
翹一翹佢嚇，扭翻佢啦嚇，扭翻佢，咁留翻一陣間咧嚇，攞嚟咧固定嚇，固定喺個花球嗰度嘅嚇。咁呢個尾呢部分咧，你亦都可以咧，你中意黏膠紙又得，或者再加鐵線都得嚇。咁總之咧，令到佢有少少彎彎地，咁樣就 OK 嘅啦嚇。咁最後咧，我哋要揀一啲沙巴葉啊，咁最好沙巴葉咧，好似呢啲咁樣啦，兩塊咁樣啦嚇，喺個頂呢啲，嗱呢啲係最好擺嘅嚇，兩塊齊輯呢啲咁樣嚇，咁你可以準備咧，大約係5支到。好啦，咁啊當一切準備就緒咧嚇，咁我開始做呢個花球嚇。咁呢個花球嚟講啊，呢啲8百合咧，你預翻佢咧，就其實咧大約係14寸先嚇，因為有陣時太長咧嚇，會阻住你，同埋佢有個重量啦嚇，咁啊就變咗你做起上嚟就冇咁好做，咁所以你剪短少少嚇。好啦，咁我哋個擺法點樣咧？咁樣啊，好彎嗰啲咧，我哋可以喺前面嘅嚇，好彎呢啲喺前面啊。咁呢個咧直少少嗰啲就喺後面啦嚇。咁我咧就大約有3支嚇，3支嗱呢支好直嘅咧，我哋可以擺最後啊，最後3支。打直擺啊，另外咧就擺2支咧喺側邊啊，2支喺側邊。咁你就你要擺晒落去咧，然後先執個位都未遲嘅。大致上咁樣啦。嗱，咁我哋咧3支1啊，呢度1、2、3支，2支喺左邊啊，變成咧就有5支花啦嚇，咁樣。咁中間呢1支嚟講咧，就唔好話太矮啦嚇。嗱咁啊，大致上咧會做一個咁樣嘅形狀先嚇，咁樣呢個正面嚟㗎嗱，記認住呢一個嚇，呢個係6點位呢個花球嚇，好啊。咁然後我哋可以攞少少膠紙咧，就黏咗佢先呢個位置嚇。咁你攞啲膠紙嚟黏都 OK 㗎啦嚇。咁啊當然啦，你話我捉得住啲花喎，咁你可以最嬲尾一次過做都得嚇。咁不過你可以黏一黏咧，就方便啲咁樣嚇。好啦。咁我做完呢個之後咧，跟住咧我哋會攞啲玫瑰，今日用呢啲粉梅嚇。咁啲粉梅嚟講咧，搣咗啲瓣之後咧，又一樣啦，度翻個長度嚇。咁啊又係大約嚟講啦嚇，你預翻佢咧就係14寸到啦嚇，14寸到。咁我哋咧將呢啲玫瑰咧嚇，我哋咧啲葉都唔點要噶啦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擺晒喺右邊嚇呢個位置，咁咧你有少少粉紅色個花球靚啲嚇呢啲位置咁樣擺喺右邊嚇，即係我哋唔使咁勻循，一定咧左邊係百合右邊一定要百合，咁我哋可以咧就分開佢咁啊就左邊咧係百合，右邊咧我哋咧主要咧就係呢啲嘅玫瑰同埋其他嘅盆花或者碎花咁樣嚇。咁我哋加晒落去先嚇，咁樣。咁啊大致上嚟講咧，你咧就3支，又係3支加2支到喺呢啲位置咁樣嚇，喺側邊呢啲位置側邊咁樣嚇。咁啊就啲玫瑰咧就唔應該咧就高過啲百合嘅差唔多咁樣啦咁樣。呢個係右邊嚟嘅，呢個係左邊咁樣嚇，一樣啦。喺呢個位咧，我哋可以黏少少膠紙先。呢側邊呢啲位置黏少少膠紙先嚇，咁樣固定咗佢先嚇，咁樣。好啦，咁啊跟住嚟講啦嚇，咁我哋咧就會咧係擺其他嘅碎花啦嚇。咁我今日嚟講啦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用呢啲譬如無忘我啦嗱呢啲咬佢，我有啲無忘我，咁我哋咧可以喺側邊側邊加少少好似呢啲位置咁你咧就大致上嚟講啦咁啊就好似呢啲咁上下 size 都夠噶啦咁我可以擺側邊啦另外咧頭先話準備咗有啲燈台啦燈台。咁我都可以加翻啲落去嘅。
咁樣啊。咁呢個喺右邊嚟嘅嚇。咁至於咧嚇咁啊側邊咧，我哋都可以再加少少嚇，譬如呢啲嘅桔梗啦嚇，嗱呢啲位置我哋加少少花啦。咁啊保持住咧呢個白百合咧仍然係最高嘅。啊呢啲位啊咁我哋後面都要加翻少少嘅嚇。前面咧嗱呢啲位置咧啊。側邊呢位，咁至於左邊呢一處嚟講咧，我哋會加翻呢啲美女鷹啦嚇，啲美女鷹喺側邊呢啲位置，咁啊頭先有少少燈台都可以加少少喺後邊，高啲咁多都得嘅呢啲位，高少少嚇。後面都可以加少少啊，咁啊保持住佢咧嚇，都係一個圓圓地形咁就 O K 嘅啦嚇。嗱呢啲如果太低又唔得嘅，用翻高少少。呢啲位咁樣嚇，咁我哋咧就可以攞膠紙黏一次先啦。咁今日咧嚇，咁我哋咧就呢一個花球咧有個特色咧，我哋就用呢啲龍柳啦嚇。咁頭先咧示範咗俾大家睇咧，我哋加咗一啲鐵線落去先。咁呢個咧就攞嚟做固定嘅嚇。好啦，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個嘅尾呢部分咧嚇，咁我哋可以咧就擺譬如2點嚇，2點至10點呢個位置咧就 O K 啦。嗱咁啊做到一個好似呢啲咁嘅圈咁樣嘅嚇。咁呢部分嚟講咧嚇，咁如果譬如佢太硬咧，你都可以拗一拗佢嘅呢啲位置咁樣嚇。咁啊屈咗少少係啦，咁啊輕輕屈一屈佢先咁樣。咁啊等佢咧就唔使太緊啦嚇，好似呢啲位置咁樣。咁啊大約咧嚇，好呢個高度都夠噶啦，又唔需要太高咁啊形成咧好似一個咁樣嘅網咁樣嚇，笠住一部分好啦，就唔好太多嚇。呢個咁樣嚇，咁我哋咧就一般咧都係擺2點至10點呢啲比較適合啲嚇。咁而家你就可以咧就攞膠紙咧就黏一黏佢啦嚇。咁樣，咁最後咧，我哋咧就會加翻呢啲嘅沙巴葉嚇。咁頭先都講過咧，我哋揀沙巴葉咧，盡量揀呢啲咁樣兩塊喺個頂咁樣。咁底呢部分你可以搣咗佢噶啦嚇。通常我哋都唔愛咁長嘅嚇。咁你可以喺呢啲位置一個底呢部分咧，我哋又可以開始加啦嚇。咁你有得5塊咧，就好容易加嘅啫嚇。嗱咁樣，咁啊底呢部分咧就搣咗佢啦嚇。呢啲位加翻少少葉喺後邊，咁樣嚇。咁啊左右都要嘅嚇。又唔需要紮得太長嚇。咁啊大致上嚟講咧，好似呢啲咁樣啦嚇，呢個長度已經係夠噶啦嚇。呢啲位咪執翻好佢嚇。咁有得5塊咧嚇，咁啊好方便嘅嚇，圍咧亦都好多時都容易圍得到。咁就 OK 啦。咁你可以攞膠紙黏一黏佢啦嚇。咁當然啦，你黏又得啊，或者咧就攞鐵線繩綁都可以嘅嚇。呢啲咁樣嚇。嗱，咁至於呢部分咧嚇，呢個尾呢部分咧，你可以剪翻齊佢啦嚇，呢啲位置
嚇。咁我哋唔需要愛得太長嘅嚇，咁你剪翻短少少嚇，cut 翻佢嚇。咁你亦都可以咧就攞一啲嘅葉咧嚇，譬如攞葉咁樣包住佢都得嘅嚇，譬如呢啲位置咁樣包翻住呢啲嚇，包翻住佢。咁你咧就譬如話你唔攞呢啲葉啊，咁你亦都可以咧，譬如話攞絲帶啊嚇，咁啊亦都可以嚇。一般嚟講咧，你可以包咗佢之後咧，咁然後咧你又可以咧就攞絲帶咧纏翻住佢，咁就可以咧就做到一個好靚嘅花球噶啦嚇。咁大家譬如話咧包住咗呢個腳位之後咧，我哋可以加翻條絲帶啦嚇。咁你預翻呢條絲帶，譬如話28寸到啊，嚇都差唔多噶啦嚇。咁你可以咧就喺個底嗰度嚇，喺底嗰度。咁我哋咧就纏咗佢之後咧嚇，咁你咧就可以咧左手揸住呢一樹放開，然後右手搭左手嚇。咁將條絲帶咧翹翻落嚟先，咁樣啊翹翻落嚟，掹一掹實佢嚇，綁實佢嚇。咁啊綁實咗佢之後咧嚇，咁我哋咧就跟住咧就可以咧左手呢處整個圈仔嚇，左手整個圈仔，然後將右邊喺上面翹啦，翹，然後穿翻過去左邊，掹翻實佢咧，咁就變咗一個好靚嘅絲帶啦嚇。咁當然啦，你可以將呢個圈咧嚇拆開佢嘅，因為有2條，咁你可以拆開變咗有4個圈嚇，亦都得嚇。變成咁樣啦嚇，咁好快咧，大家睇到我咧就示範咗俾大家睇咧。今日咧呢一個嘅白百合嘅花球嘅做法啦嚇。咁我咧就用嘅材料咧嚇，咁啊主要都係啲白百合啦，有5支啦，玫瑰啦嚇。咁啊另外咧我哋仲有啲嘅桔梗。咁啊碎花嗰方面咧，我哋咧就有啲無忘我啦嚇，呢隻燈台啦，同埋呢隻美女鷹嘅嚇。咁我呢個花球有個特色咧，我哋用咗一啲嘅龍柳，咁啊做一個圈咁樣嚇，咁啊唔需要太大個嘅，咁啊大約離開啲花大約1寸至1寸半到就足夠噶啦。咁至於成個花球嚟講咧嚇，咁啊標準咧，你預翻佢咧係11至14寸到都 OK。咁至於個花球嘅面積嚟講咧嚇，咁啊一般咧你都預翻係其實8至10寸咁上下，即係亦都唔會話太大嘅嚇。呢個位嚇個直徑嚇8至10寸咁樣嚇。咁啊就做花球嚟講啦，咁當然咧就我哋係分開3部分嚇。咁啊第一咧就係喺一個嘅頂嗰方面啦，嚇個裝飾啦，個邊嘅裝飾啦，就同埋個花腳嘅裝飾嚇。咁我哋今日一個頂個部分嘅裝飾，我哋用咗呢個龍柳嚇。咁啊側邊呢度嚟講咧，我都係主要係啲碎花嘅啫嚇。咁啊至於腳嗰方面咧，我哋可以咧就包一部分，咁啊另外咧會突翻少少啲花腳出嚟。你唔中意咁長，你可以剪短少少嚇，咁啊加翻絲帶就 O K 嘅啦嚇。咁啊就有陣時咧做呢啲嘅花球仲有一個好處咧，你擺落個玻璃瓶嗰處咧就可以當一個玻璃瓶花嘅裝飾咁樣嚇。咁大家不妨咧可以用翻我呢份花材啦嚇，咁啊自己可以試一試下，咁啊做一個法式嘅花球啊。